眨一下眼咧，已經可能變咗兩三個面㗎啦。唉，所以咧你哋咧，大隻眼啊！係啦，擘大呢隻眼，如果你哋睇到咧，就你哋好嘢啊！係啊，哇嚟咯喎，係嗱，哇四個師傅啊嚇，2個月嘅師傅就已經出咗嚟啦。好犀利喎！好啦，我訪問下佢先嚇。好，邊個？大師兄。係啦，因為佢唔係入門入得耐啊，因為咧佢只係年紀大啲啫，呢個大師兄係啊。咁咧，喂嗱呢位咧，哇，係咪成個霸王咁啊？係啊，高大威猛，玩便便咧最啱㗎啦。係，所以咧就捉埋佢嚟，係學便便。呢個係二師兄，佢個名咧叫做安哥，英文名叫 Anko。Anko。好，好啦，跟住呢個咧三師兄，係三師兄咧犀利啊！佢咧真係快，無影手啊，快到咧你哋根本睇唔到啊！佢淨推住你咧，你都睇唔到。一陣間咧你哋咧落足眼力啦。好啦，最後呢個小師妹，哇！呢個小師妹犀利啦！佢入門咧入門1個月嘅啫，1個月嘅啫，係啊，咁咧。佢咧就話阿成成可唔可以俾我入埋門啊？我話唔係喎，我係傳男不傳女嘅喎，係傳子又不傳女啊嘛，呢個係即係啲咩國水嗰啲，係啦，流落嚟係咁嘅規矩㗎嘛。咁咧佢咧就爭啲跪喺度喊啊！咁咧好啊，見佢咁有誠意，我話收埋佢啦，係。咁所以咧佢係學咗1個月嘅啫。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我都佩服佢啊！佢夠膽出嚟，劉德華都唔夠膽出嚟。好啦，咁樣啦，不如咁啦，嗱，因為呢個地方大啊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分左右兩邊，係啦，所以咧你哋咧就唔使走位嘅，我哋分左右兩邊嗱，呢邊咧就係咪啊？大阿三師兄，係請你過嗰邊先，係，好啦，二師兄。係在呢邊，嗱你哋咧唔使走位啊，但係可以企高睇，係啦，唔好眨眼，因為咧你一眨眼咧可能變咗2、3個面㗎。好，我哋都係咁啦，我哋一開始啦好唔好啊？好，music。
係，我哋不如咁啦，唔好俾佢停。因為咧頭先咧你哋咧有啲人掛住食㗎，睇唔清楚啊，所以咧我哋咧不如揾埋大師兄再出嚟做一次好唔好？係啦，大師兄咧點解叫大師兄咧？除咗佢年紀大之外咧，佢咧功架咧就仲係最犀利㗎啦。好啦，跟住阿師妹喺邊啊？師妹過嚟，係。呢個小師妹咧學咗1個月嘅咋，所以咧要做得唔好就多多包涵啊！好，大師，係，好，不如咁啦，我哋俾啲音樂好唔好 ？Music。我果然係不同凡響啊！
佢仲未變完喎。哇！真係多謝你哋啊！其實咧，佢咧練咗2個月，但係有啲咁嘅成績啊！真係。